係，我今日又去公園啦。咁因為有車啦嘛，而家咁之前嚟過呢度嘅，即係唔係入到嚟公園，係出邊嘅啫。因為出邊有一個好大嘅，即係有幾間嗰啲大嘅 supermarket 啊，嗰啲即係好似 Outlet 嗰啲地方嘅。咁出邊有個 car park 嘅。咁但係入嚟個公園咧就要俾錢啦。咁就3蚊，即係3磅一日咯，即係30蚊港紙一日咯。咁而家我就泊低咗架車喺度啦，咁泊低咗車喺度，咁跟住就行翻出去啦。咁俾錢咧，咁部機因為都係第一次嘅，咁佢都唔係好識操作部機。咁同埋佢呢度有30分鐘話免費啦。咁我原先唔清楚嘅，咁入咗嚟喺呢個迴旋處咧揼咗個圈嗰時咧，佢已經慳咗我當我入咗嚟㗎啦。所以先當我去到部機嗰時咧，佢又話我得翻17分鐘免費。咁但係所以計過都算啦，俾3蚊啦咁樣。咁而家就係呢部機啦。嗱，佢呢度就咁寫咯。咁跟住就喺呢度俾錢啦。咁你入翻你車牌之後，佢就話俾你聽仲有幾多分鐘剩咯。咁之後咧，佢就話俾你聽，而家因為我俾咗錢嘅已經，咁佢就話俾你聽，而家仲有23個鐘41分鐘咁樣啦。finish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公園行啦。我哋去遊客中心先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公園嗰個有個遊客中心嗰度咧，中間有個 cafe 嘅，咁就喺嗰度食 lunch 啦。咁我哋嗌咗2個 panini 同一杯 hot chocolate。咁我嗌咗個咧就係呢個火腿 cheese 嘅。咁 Christy 嗰個咧係咩啊？羅勒番茄啊？芝士咯。羅勒番茄芝士。咁好啦，我哋開餐啦。